就到咗啦。我今日要咗一個紫蘇牛肉哦，其他煲仔飯店不常見啊。咁當然啦，咁嘅狀態唔係佢一上嚟咁係俾我搞開咗㗎啦。我之前有考慮過肉片嘅，嚟咗間新嘅鋪頭食，梗係試下牛肉咧。而且佢係紫蘇牛，如果冇紫蘇牛，我係唔會叫嘅。試下啲飯。至於呢度咧，就係烚兩嚿粟米先啦，又係西螺市場買嘅。呢個係喺香港買嘅堅魚粉，咁佢一包咁啊，係啦，就咁放落去，係啦。咁你咁樣粉嫩就保證嫩，淥下先啦。淥下先啦。咁啊淥到因為你夠薄啊嘛。夠薄啊嘛，夠薄佢就一熟咗就得㗎啦。咁我而家所在位置係越秀南啊，又住過廣州嘅觀眾應該都好熟悉㗎啦，即係大概江灣嗰個方向啦嚇。咁咧，眾所周知呢排天氣變涼咗好多，咁咧有好多美食咧就係天氣涼爽先至有衝動去食嘅。咁啊，包括今日我想去試下嘅煲仔飯啊。咁而家咧差唔多11點㗎啦，就喺前邊，個名好得意嘅。我諗咧呢集影片嘅標題咧係會有幾個地名啊，廣州、香港、廟街、煲仔飯，係啊，3個地名。然之後加佢嘅食物就係煲仔飯咯。附近咧就好多越南菜㗎。咁啊，如果泰國菜都有啦，當然。如果想食越南菜咧，呢邊就有不少啦。咁啊，雖然未至於到話小越南，廣州的小越南未至於，但係咧確實真多啊！快遞公司去越南㗎啦，左邊就越南菜館啦，裝修得仲幾靚㗎。其實前邊都仲有幾間嘅。所以咧，以前係屬於東山區，咁啊而家合併咗，當然就係越秀區啦。唔算太新㗎。以前咧呢度咧，即係講到好耐之前啦。呢度其實係有個湖㗎，近江邊啊嘛，後尾係填咗咯。咁而家咧變成一啲，首先會有啲住宅樓啦，譬如前邊咁樣係嘛，比較舊式嘅，又或者一啲餐廳啦，廣州梗有餐廳啦，同埋啲發快遞嘅公司啦。咁啊，我哋廣州人啊或者內地啦所講發快遞嘅公司咧，其實係好大間嘅，唔係嗰啲收1個件2個件嗰啲嘅，即係都係快外省啊咁嗰啲。咁所以咧就特別多紙皮箱。咁同埋俾一個推薦大家，其實之前都同大家講過㗎啦。港牌嘅特斯拉其實唔多㗎，講真係佢難充電啊嘛，要用歐標啊嘛。咁但係咧喺前邊江灣嗰度咧係有個站點可以俾歐標嘅電車嚟充電咁啊，主要係特斯拉居多啦。條路好有趣嘅，叫八旗二馬路喺前邊大家話呢條啊，呢條東堤二馬路行前少少先。八旗即係咩意思咧？即係以前滿清嗰啲兵咧喺度駐紮㗎。咁啊，再往前行咧就可以去得到一個叫做天字碼頭嘅。咁啊，滿清嗰啲官就喺度落船咯。咁啊，仲有廣武台二馬路呢個又係好出名嘅。咁啊，以前咧我哋有個諺語叫做有咩唔明就問阿茂。咁咧阿茂咧就真係有咁嘅人嚟嘅，係一個將領嘅副官嚟嘅。咁啊，將領唔知道點搞喎？咁啊，因為佢成日睇戲啊，喺邊度睇戲咧？其實就喺廣武台，即係喺呢度附近啦睇戲嘅。咁佢經常不事生產啊，即係唔理政事啊。咁所以咧就有咩唔明就去問阿茂咁解啦。嘅個餐廳喺呢個方向啊，唔好行下，到時要問阿茂就弊啦。咁再往前行咧就係江灣嚟嘅啦。江灣酒店同埋江灣橋咯。仲有隔離呢度咧，仲有雞食惠愛，好出名㗎啦嚇。喺中山6路有佢嘅總店嘅，呢個係佢嘅分店。咁啊食全熟雞啊，全熟嘅，咁啊可以試下呢間，都幾企理嘅。食嘢嘅咧，我唔知喺左邊定右邊，但係要過咗對面馬路嘅。去到再講啦，就喺呢度附近嘅啫。咁啊先頭出嚟地鐵站就喺左邊呢度，前邊呢條路叫邑翠路。
啲物流啊，專發越南啊，睇唔睇到？係好多越南字嘅。我隔離仲有咖啡店，越南咖啡，唔出奇喎。就係呢度啦。咁佢朝頭早10點半開工嘅，而家11點，咁啊時間啱啱好啦。哇，都已經有客人啦喎。到咗啦！我今日要咗一個紫蘇牛肉哦，其他煲仔飯店不常見啊！咁當然啦，咁嘅狀態唔係佢一上嚟咁係俾我搞開咗㗎啦。咁啊，然之後再加咗個窩蛋，咁啊，如果唔加窩蛋27，如果加埋窩蛋就應該係19嘅。咁佢啲飯睇上去都幾乾爽，面前呢個窗咧令你置身於廟街嘅感覺啊！先試下啲牛肉先咧，佢唔係一片片肉片嗰種咯喎。醃就肯定係有醃過嘅，但係有紫蘇嘅香味嘅。我之前有考慮過肉片嘅，嚟咗間新嘅鋪頭食，梗係試下牛肉咧。而且佢係紫蘇牛，如果冇紫蘇牛，我係唔會叫。試下啲飯。11點半啊，諗唔到餐廳都幾多人啊！佢10點半開工，我11點鐘到，咁等咗20分鐘左右，煲仔飯正常嘅。嗱，我食嘅第一啖咧，佢唔算多油嘅，我覺得嘅，佢唔係話臨尾灑啲油上去，令到件事快啲嗰種咯。咁同埋咧，價錢其實都唔算太昂貴。然之後其實都幾多打工仔喺度嘅。最搞笑咧，不過我費事影人咧，我右手邊咧個先生咧仲喺度攞個細電腦出嚟覆 email 添，真係好笑。有種去過香港嘅感覺咁樣。你幫我放櫃子。好似啲香港人去球場睇波，仲要砌個表咁樣。佢哋係唔會有一個臨時油嗰個動作嘅，一上到嚟就已經係咁噶啦。咁啊，飯焦其實都幾厚㗎，因為我冇要湯啊。其實叫個湯好嘅，咁啊例湯都係加6蚊。個飯焦都幾脆。先生喺個窗外邊就咁望住我咯，一路望一路望。呢度應該係廟街啦吧？因為冇再灑豉油咧，其實唔算太鹹嘅。呢啲點我好中意，有啲好鹹咧，又要飲汽水啊，又要飲呢樣飲嗰樣啊咁嘅，即係可以平日當食午餐咁樣嚟食噶啦。係有冷氣，不過今日唔需要開嘅，已經唔係好大嘅，都7、8成上咗嘅，都仲有肉味，再加埋啲紫蘇，咁然之後啲紫蘇咧，你係會去咗飯裏邊嘅喎，又有另外一種香味。但係咧，佢啲紫蘇咧，我寫出佢係醃啊，同啲牛肉一齊醃㗎。就唔係淋上飯先至灑喺上面，好似嗰啲芫茜葱咁。就算打咗隻蛋落去，都唔會話令到啲飯好乾，同埋下邊油都唔算太多啦。不過呢個飯焦就真係厚咗啲，呢個狀態又幾好。
啲滑蛋咧真係滑蛋啊！再加埋啲紫蘇味啊，好香啊！個紫蘇葉炒田螺都得嘅，煲仔飯都可以。爸爸，大家睇上個點，可能大家感受唔到，最有香港風味嘅就係嗰啲位咧超窄，搭台都好正常嘅。我坐嗰張台咧，仲要再搭多一張膠凳，哇！真係精彩。所以咧喺裏邊啊拍攝得到唔係好多。等我過馬路先，就有啲魅力嘅叔叔喺上面搞衞生。哇！就喺呢度啦，我過咗嚟對面馬路，就喺呢啲咧舊屋啊。睇唔睇到啊？有好多瓦頂嗰啲屋咧，下邊嘅中間都仲要唔係下邊啊，係兩間屋嘅中間啊！嗱，呢啲舊屋隔離有間阿叔搞衞生嗰間屋嘅中間有條孖煙通喺度養下嗰度咧，就係今日食嘅煲仔飯啦。咁你話淨係拎起嗰個紫蘇嗰啲香味啊，嗰啲牛肉嘅係真係幾好，啲米飯亦都係唔錯。除此之外，其他都不是咁無與倫比啦嚇。我自己咧都係會更喜歡萬興多啲嘅，即係北京路啊、萬福路嗰間啊嚇。咁但係真係好多人啊！同一時段萬興唔知多唔多人啦。咁同埋咧嗱，隔離有兩位先生行入去嗰度咧，原來嗰度都仲有位嘅。早知我先由坐嗰度啦。咁真係好有香港風味，就係要中午時段搭台，同埋門口有啲車停住喺度，快手食個飯咁咯。又有波子咧，又有小鵬啦。有特斯拉啦，咁嘅就喺呢度食。咁有機會翻嚟試下都不妨，個價錢都唔係太貴，而且咧佢仲有3塊米芝蓮牌定4塊嘅，裏邊超級多人，我一起身咋，即刻就有人執台咁啊，即刻就有人坐入去㗎啦，就好有香港風情㗎啦嚇。嗱，好似呢3位先生咁專程開部特斯拉嚟食，咁啊揾嚟揾去都冇位，個心又囉攣咁咯，啊！咩幾囉攣？係以後生居多嘅，我都算年紀比較大嘅一位，可能有1-2位先生係比我年紀要大，好多都係寫字樓啊附近做工嗰啲人過嚟，係有寫字樓㗎，過嚟食嘢嘅。咁啊呢度又近海印啊，你會唔會有啲老闆過嚟食個煲仔飯咧？亦都不足為奇。其實呢邊咧都係會有好多隱世嘅美食㗎，平時就不是經常過嚟，咁啊所以就冇乜點同大家推薦嘅，就係以前阿南哥帶我哋踢完波，尤其如果去海印嗰邊踢嘅咧，咁就會過嚟呢邊食下嘢咯。不過都比較少嚇，同埋咧都執得就執㗎啦嚇。咁然之後喺呢個方向一路行過去咧，會去得到珠江路啦、八旗二馬路嗰個方向。咁我嘗試一下行呢邊往北京路嗰方向行過去。呢度一行出去就係元江中路㗎啦，呢度線方面咧，最近呢度嘅地鐵站係屯一大站。其實咧大家可能即屯一大係咩嚟㗎？咁奇怪名，其實就係以前嘅越秀南啊。最初嗰度係會起個名叫越秀南㗎，咁然之後尾都係改咗叫屯一大啦嚇。大家亦都唔好去考究點解叫屯一大啦。B 出口行過嚟，咁大概行5-6分鐘就會到㗎啦。經過一翠路，好方便嘅啫。又或者你試下呢個1986嘅惠愛雞都得嘅，幾好嘅10大名雞。係啊，佢係值得配上呢個名字嘅。如果講鮮牛嗰啲路名，大家都未聽過嘅。我諗如果講大沙頭，大家應該就會好熟悉㗎啦。以前咧喺大沙頭就坐火車落香港㗎嚇。我呢度仲有咖啡店添，我呢邊好多㗎。仲有咁樣坐住咁舒服飲嘅喎，呢個係賣茶定賣咖啡嘅咧？咖啡嘅嚇。咁啊附近咧有冇商場咧？都係有㗎。譬如話呢個啦，江灣天地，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嚇，陽光天地更正嚇。我之前成日講話歐標即係港牌嘅特斯拉去邊度充電啊？咁啊呢度有一個位嘅，前面呢條元江中路，沿住呢度個方向一路過去咧，就可以去得到海印嗰個方向㗎啦，即係大沙頭碼頭啊！
收工食飯啦，我行呢邊。大家坐下巴士咧，如果你喺西華路咧，正喺西華路見唔見到對面一個4字嗰個巴士咧，咁佢係會嚟得到呢度㗎。咁啊，去富力桃園之前，咪同大家去羅沖圍飲茶嘅時候咧，咪就係嗰度咯。咁然之後呢部車咧係仲會經過海珠廣場㗎，係啊，坐巴士遊廣州啊嘛，有冷氣又平2蚊，咁啊慢慢遊下咯。咁當然啦，如果你時間緊迫嘅就不必啦嚇。仲有呢度上去都好似有啲風景睇下咁喎。呢度唔係西關，但係咧一樣都係會揾到呢啲木樓梯㗎。咁啊呢邊啲屋咧其實真係都幾舊下㗎，好似上邊呢啲咁樣啊。同埋咧，當年啊推翻滿清嘅時候咧，呢度都係有好多嗰啲反清復明嗰啲基地啊，係啊，反清復明。個原來搬咗嚟呢度，之前係喺近越秀南定係文德南嗰邊嘅，原來搬咗嚟呢度，下次可以嚟試下。呢間幾好㗎嚇，不過應該係啱裝修完啊，換個地方做，又或者係分店啊嚇。呢間幾好嘅，有機會同老婆嚟試下。佢個名就叫火燒。大家睇唔睇見對面嗱有一排車喺度叉緊電嘅，係咪？咁啊係咪呢一堆就係歐標我唔知啦。但係佢係俾嗰啲有車停埋嘅喎，咁點叉？唔知啊，睇唔睇到綠色嗰堆？推薦大家如果翻到嚟想喺呢邊附近住咧，住酒店咧，呢個酒店係唔錯嘅。當時亦都睇過佢裏邊啲裝修各種都好，200-300蚊唔係好貴嘅。咁同埋隔離咧，仲有一個都幾出名嘅老字號，唔知而家仲有冇做緊啊？哇，裝修緊喎，咁都幾企理，不過佢就唔係連鎖式嗰啲咯嚇，但係企理嘅。咁一出去外邊咧，就已經係江邊嚟啦，睇唔睇到嗰個位置？嗰個位置嚇，咁啊係可以行得到過去嘅嚇，同埋咧呢度係有斑馬線，只不過佢未畫好啫。咁啊可以行到去江邊睇風景嘅，好正嘅。現在搶牙這麼多，你這快咧嚟到德政南路啊！如果喺呢度一路往北行啦，係可以行到去龍港所地鐵站㗎。咁係咪成日話呢邊係推翻滿清嘅地方嚇？咁呢邊就再行過係珠江路市場嗰個方向地塊啊，近江邊嘅地塊咧都丟空咗好耐嘅，一路都未拍賣啊，都有段時間㗎，幾鬼大啊！喺呢度可以起到好多棟樓或者住宅樓。而家咁嘅地產環境都冇人夠膽要㗎。但係呢個咧，我諗都所剩無幾喺老城區江邊，幾長係咪？元江中路喎，都係8期2馬路嘅。咁咧就之前講咧話嗰啲滿清駐兵喺度啊，清兵駐兵嘅地方啦嚇。咁有佢哋嗰啲練兵場啊，各種嘅當時，咁而家梗係冇啦。好多海運公司啊，即係嗰啲集裝箱公司啊，嗰啲公司嘅所在地嚟嘅，咁好多嘅船運啊，各種都有㗎。咁所以咧，佢哋呢邊啲嗰啲大廈嘅名咧，都係好多有個海字啊，對面又有一個嘅。咁有啲係做寫字樓咯，有啲就租下出去旗牌咁啊。咁當然都會有保險公司啊，咁喺呢度附近都有嘅。喺呢度咧，亦都好多呢種舊樓嘅。大家睇下對面都已經翻新過㗎啦。之前咧冇嗰塊金屬片咧，好舊㗎。呢啲可以用嚟拍戲咯，又咁
有少少似先頭我哋去食飯咧，隔離嗰棟樓唔夠，我覺得呢個再舊啲咯。不過佢近江邊嘅嚇，會唔會係以前嗰啲宿舍咧？不足為奇喎，黃色外牆啊呢啲，仲有一個叫僑商樓，睇唔睇到前面寫住紅房子嗰度咧？之前我嘗試入過去啦，同埋好耐之前咧，仲要驗核酸嗰陣咧，我都有排過隊。飲咖啡啊，飲酒嘅咯，呢度叫做6年間民國期時期中西合璧住家騎樓建築，入去睇下不如。我呢度啊，睇唔睇到嘅紅色磚嘅外牆嘅，但係似乎裏邊冇人喎，嗰個鋪頭都唔係好租得出喎，人都冇個，唔好入去啦。有啲圖片啊講啊，原來咧喺呢度附近啊有個叫珠江園嘅地方啊，就係佢哋安置職工居住，咁啊航運局啊各種咯。1986年航運局成立嘅，亦都喺呢度附近嘅。西關咁多，但係咧都好多呢種自建房，即係咩意思咧？即係佢唔係規整嘅，咁佢梗係留翻條路俾人行。但係咧有啲可能係4層樓啊、3層樓咁嘅，咁啊但係按需起嘅咯。咁當然啦，呢啲就唔會係呢幾年起嘅，起碼都民國啦嚇。咁同埋咧內街呢度嘅地下咧已經係修整過係平整嘅，行得到車嘅。咁隔離啊行下又會見到啲舊屋嘅喎。其實以前東山區係好多呢啲咁樣風格嘅屋㗎。咁當然係時代變遷，後邊咧亦都多咗啲新嘅，又有一棟咁有特色嘅紅磚屋嘅喎，但係似乎仲翻新緊喎，唔入得去嘅喎。我入得去，但係冇人咯。呢度啊，呢啲算唔算維多利亞風格咧？我唔知啊嚇，有騎樓㗎嘛。我可以望到裏邊嘅，但係冇開工嘅，可能夜晚做酒吧啦。我估啊，我真係斷估嘅嚇，因為佢又唔似好破敗，裏邊完全冇人嗰種感覺，又或者裝修緊，遲啲準備做酒吧啦。因為執笠唔做，唔係咁嘅樣嘅。啲燙木籠嗰啲門咁樣嚟，有個酒吧咁嘅嚇，甜品。咪呢啲係歷史建築物咧，就只能係要活化，你不能夠拆咗佢嘅。先頭所講嘅珠江園個名好衰啊嘅地方啦嚇。咁如果再往前行咧，其實就可以去翻到珠江路噶啦。我再行咧就萬福路，咁即係北京路嗰個方向咯。仲有個澳記豬扒包，咁係咪暗示澳門風味嘅咧？有可能好香喎，仲要呢度新開嘅呢間，又嚟翻珠江路啦。咁啊呢度咧又人口就會密集啲，同埋會多啲餐廳啊，粵菜餐廳，譬如好似呢度咁啊，如意當好似幾好咁啊，仲有點心添，廣廚出品，哇！應該就係白旗二馬路小學，應該係吧？哦，係珠江小學，唔係白旗二馬路小學，因為呢度係珠江路。咁然之後咧，呢度咧就係先頭所講嘅如意當啦。下次有機會可以去試下嚇，好近北京路嘅呢度。嚟嘅珠江路唔同啊，而家咧多咗好多新樓啊。譬如話啱啱咧講緊呢個粵海集團噶啦，疫情嗰陣落成嘅，哇，其實都賣得幾好喎，又有商場咁樣樣。粵海集團做商場梗係叻啦。呢一棟如果我冇記錯，都係粵海集團嘅。咁當然啦，都仲會有啲舊屋嘅。如果咧中意住喺北京路附近咧，呢啲就首選啦。不過價錢咧都幾恐怖㗎嚇，8-9萬1平方米都好正常嘅。
咁但係地理位置就極其優越咯。咁但係就有好多都係用翻嚟擺落去個學位錢。咁但係生活都便利嘅，珠江路點唔便利咧？咁地鐵站又有啦，又唔會嘅好瘋狂塞車嘅喎嚇。咁啊，然之後對面又有好多水果店啊、市場啊、餐廳啊，各種都有嘅。咁如果唔中意住嗰啲大別墅，住慣老城區啊，咪呢度就首選啦。不過價錢就好恐怖啊！而市場呢邊啊，珠江市場啊，仲有對面道悅咁啊，之前阿姑姐生日喺嗰度食過飯㗎啦，都幾好嘅。好似係同道軒同一個集團嘅，斜對面嗰度。咁又近地鐵站咧，就珠江市場啦。見唔見到？啊，不知不覺間發現咧，原來如果想食靚煲仔飯咧，喺廣州啊，應該都係呢度附近喎。幾間都係好出名喎，甚至包括佢以前咧都係㗎。文記啊，以前文記咧其實就喺海印嗰邊嘅。咁啊，一個就有啲咩咧，超記啦，近期我好中意食嘅超記啦，喺呢度附近啦。萬興啦，我好中意食嘅又喺呢度附近前邊。咁啊，仲有先頭去嗰間咧，亦都係其實都唔係爭好遠，唔係話你要揸個鐘頭車嗰種啊，唔係嘅。大多數就集中喺啲區，就算你用隻腳行都行得到啊，比較有趣嘅嚇。咁啊，可以咧，如果你對煲仔飯好痴迷嘅都想試勻佢嘅咧，咁啊可以過嚟呢邊試下啦嚇，或者逐間試啦嚇。不過咧咁多間咧，我自己最喜歡咧，都確實真係萬興，因為佢佢嗰啲飯咧煮完之後咧係有種香味，一種好似以前啊柴火油鹽飯嗰種香味，即係好似攞柴煮嗰種感覺嘅。咪先頭嗰個咧都唔係唔好，其實都好好㗎啦，好高水準嘅，但係就冇嗰種感覺。咁啊，即係食嘢呢啲嘢見仁見智咧，有人中意食甜，有人唔中意食甜，有人中意食酸，有人唔中意食酸，係嘛？路行就北京路啦。咁如果咧喺北京路地鐵站咧6號線嚟嘅嚇，想去先頭嗰度嘅話咧嘅一個地鐵站就到。咁當然你行路都得嘅。哇！先頭好似仲見過呢部車添嘅。咁呢邊咧就唔算話勁塞車，冇話翻到去西關啊、人民路嗰啲咁瘋狂塞車冇嘅。如果翻到嚟係住喺海珠廣場華大酒店，我成日推介大家住嗰度咧，咁你係可以過嚟試，因為其實都係同一條線路幾個站嘅啫。坐幾個地鐵站2個站咁過到嚟咧，試下也不妨啦嚇。咁超記就喺前邊嚇。個時間表，哇！好多人食飯咯喎，出嚟。有啲斬料買翻屋企食咯，因為咧呢度近北京路喎，所以咧你係會見到多遊客㗎。仲有呢個新開嘅喎，食雲吞麵嘅，或者滑蛋牛肉飯咯，坐到滿嘅。同大家 say goodbye， 我睇見嗰個食雞煲嘅，而家中午12點幾就雞煲㗎喎，幾鬼多人啊！糖水鋪新開呢個係叫做黎耀陽財神糖水鋪啊，有啲咩食咧？好似幾好咁喎。哇！連呢啲小食都有添。今日唔食啦，新開嘅，遲啲先試。又翻到嚟屋企，今日終於唔食燒烤啦。今日食牛肉火鍋，呢啲係買㗎係嘛？喺西朗市場買嗰啲係嘛？係。至於呢度咧，就係烚兩嚿粟米先啦，又係西朗市場買嘅。呢個係喺香港買嘅堅魚粉，咁佢一包咁啊，係啦，就咁放落去，係啦。講翻個牛肉先，哇，好鬼靚喎！呢個羊肉定牛肉啊？有羊有牛。呢個就應該係牛啦，我估呢個就應該係羊啦。嗱，係咪用嗰啲切肉機切係真係唔同先？你人手切，大佬咩大師都冇用啦，係嘛？切咗40年嘅大師啊，
都可能未切得咁靚，因為40年啲大師咧會手震噶嘛。哦，呢、個就羊，係啊，呢、個就冇嗰個切得咁企理係啦，啊，因為佢啲肉唔係平整嘅。呢個就肥羊。呢個係肥羊，呢、個係牛肉係啦，呢個係牛肉，啊，呢、個咧，呢個又係牛肉。呢、個都係牛肉，呢兩個牛我切肉。咗好多盤出嚟㗎，仲有啊，冰箱有2盤啊。嗱，呢個就係我哋今晚嘅晚餐啦，你睇下幾多肉，哇！整咗2個醬，個係仲有個醬汁啊醬加螺絲粉嗰啲。嚇，得唔得㗎？酸筍啊！哦，我煮過嚟嘅，哦，煮過嘅，咁咪呢個咧？呢個就乾料，即係你可以點呢個㗎嘛。哦，人哋嗰啲四川人好喜歡咁嘅，一定有個乾碟嘅。乾碟啊嘛，嗯，仲有一兜新鮮嘅蔬菜，咁又係西朗市場買㗎啦。係啊，哇，超多！嗱，啲咕喱買喺下邊嘅。再講下今日個爐啊，今日就唔使用嗰個烤盤啊，呢個下邊係電磁爐，佢冇乜特別。呢個煲咧就買咗好耐㗎啦，都用咗好耐，幾好嘅。試下先啦，試下先係嘛？差唔多啦，嗱佢都滾啦。呢個係牛肉，哇有攞個辣罩呢，哦攞個罩呢，佢快啲熟，係咪咁意思啊？會韌啊，會韌啊，係啊，因為我切嗰時啊，即係你覺得好韌。係啊，切嗰時啊有個筋啊，哦，嗯，呢個咩部位啊？點鬼知咩部位啫？見到佢咁樣肥見到佢肥地幾靚咁就咪買啦係啊嚇。試下得唔得先啊？試下得唔得？有啲筋，哎呀，揀錯咗呵。呢嚿會揀得唔靚嘅又。嗱，老婆試過，佢滿心歡喜話可以，咁我就大大最主要夾入去。係啊，切得薄就得㗎啦。最緊要夠薄嚇，唔薄嘅話就麻煩啲啦。仲咪可以再烚下先呢？呢嚿。好，好啦，一耐啊，真係會老。我至於佢咧，依家亦都擺埋啲羊落去。呢個順紋切啊！哦，我後期嗰盤係逆紋啊，哦我睇下睇下，咦點解順咗紋嘅咁樣？哦，睇下順紋食唔食到？但係你唔好淥太耐得㗎呢啲。係唔好凍太耐。咁你一過線你攞起身，哇，啱轉色。可以咁樣食。哦，牛肉就點嗰個，羊肉就點呢個。可以即係咁。非常得，好似食緊肥牛咁咯。但係質素係靚好多嘅。係啊，嗱你話係咪喺市場買計咯梗係？38蚊一斤，我切咗。呢啲如果攞嚟烤肉仲好啊！烤肉有烤肉好食㗎。呢個食起身就好似嗰啲食肥牛咁咯，係啊，但係質素好高嗰種咯。嗱，迫不及待又再落啲啊！嗱依個可能會韌啊，你呢個順紋切啊嗱。哦，試下佢。呢個牛肉我又順咗紋切啦，嗯。切咗出嚟咁，跟住我發覺咦順紋喎，同埋呢度有筋。其實應該將個筋攞起先。嗯。至於我依家咧都試下呢個啦。呢個就係老婆先又話，冇切得咁好啊嗰碟咯。哇！真係好鬼薄，好似張紙咁薄。但係底下嗰啲唔薄嘅。係嘛？都可以。得未？得㗎啦係嘛？至於呢個醬汁咧，呢個酸筍係咩反應都冇嘅，其實最主要就係嗰個沙茶醬啊，係咪沙茶醬？係啊，唔記得買芫茜葱啊，醒唔起啊！你唔睇下？係喎，呢個冇豉油嗰個咁好，不過呢個都唔差。嗱，呢啲佢會黐埋一齊，係啊，係咪？即係都好食，但係冇豉油嗰個咁好啊，係咪？會散咗啦呢啲。同一嚿牛都可以咁嘅嚇。叫我喂攞埋呢嚿啦咁樣。哦。反而呢嚿仲靚。呢嚿靚。啲人識揀啊。係。我貪呢嚿大。接落嚟咧，試埋個羊肉啦。哇！如果你喺出邊食咁呢度咁啊，貴啦。而家睇緊呢一碟都起碼50蚊啊，收你。鍋底又話呢個普通鍋底啊，都要最平都要19啊，18、19啊。你一貴啊，收你20幾30蚊。
醬料又再加6蚊係啊，嚇，蔬菜又話要30幾咁，哦。至於佢而家落啲蔬菜，有啲咩蔬菜？黃芽巴，生菜定係生食嘅咩？你中意啊？唔係應該係落埋好啲嘅，落埋啲啊，落埋好啲嘅，即係加食啊！係。啊，真係好嫩喎！點嗰個乾碟好啊？乾碟唔好掂咁多，好難。係點乾碟好啊？快食。快食啊！嗱，縱觀呢3碟咧，當然有牛有羊啦嚇。呢個確實係最平整嘅，即係你係成嚿食得翻晒嘅咁樣，慢慢。呢隻羊比較咁好，貴有貴嘅道理。咁至於呢個咧，就真係好彩啦，好似呢個似啲咩三花枝、五花枝咁嘅感覺。唔係，又唔係，應該係個籃嚟嘅。個籃嚟嘅。咁咧呢個最好啊。咁啊呢個咧就不過不失啦，即係唔可以叫差，完全唔可以叫差。但係呢個你一定要睇住錄。嚇，唔好錄咁耐，我之後都錄得耐咗。一耐就唔得㗎啦。真係睇住錄㗎呢個。因為嗱，本身我第一個切又厚，仲要順紋，所以依嚿難啊嗱。係。呢嚿就可能會有啲韌㗎啦。同埋而家咧開始食到嗰啲嗰個日堅魚湯底嗰啲味啦。哇！好似好日式咁喎。係。好味。好食咧。係呢啲烤肉打邊爐喺屋企搞好啊。係啊，你粵菜冇辦法，你叫你整個燒鵝出嚟。你個鑊頭又冇咁熱。係啊，粵菜咁你就難搞。點搞啊？我問你。粵菜師傅人哋一學咗咁多年。呢啲喺屋企你可以慢慢攤。嗰啲就食人哋啲手藝啊嘛。呢啲你隨時喺屋企都搞到。嗱，嗰個電動切肉機吸力啊！所以做火鍋嗰啲咪可以上市啊！係啊，做粵菜上市咪要你請一個師傅，執笠又萬幾蚊咁樣。試下個牛肉點呢個。金針菇嘅時候，哇！即係你着件咁錄咧，你就睇住佢熟嘅程度咁嘅，幾厚都得嘅。呢個係羊肉啊嘛？呢個係牛。牛，就算佢順紋切都冇得，都 OK 嘅，順紋切都一樣。嗱，咁你咁樣粉嫩就保證嫩，錄下先啦。錄下先啦。嗱，咁啊錄到咁啊。好啦，係咯，因為你夠薄啊嘛。夠薄啊嘛，夠薄佢就一熟咗就得㗎啦。其實就應該係俾可能攞嚟煎嘅，即係燒烤啊，仲咩啲適合燒烤嘅呢個牛肉。牛肉火鍋店啊，你睇下我呢碟嘢，98都唔知得唔得？我老婆話呢個要98蚊。好重㗎，我鋪老母實晒啊！睇下你個冰嚟啊！嗰啲牛火鍋係一個碟鋪喺面頭咁樣。有啲仲墊啲冰喺個底啊！差唔多做到上晒市人哋。係。攞嚟烤喎呢個。好嘅。佢試下呢個羊肉。我呢個未解凍。一樣嘅啫，呢個仲薄啲，呢個切得仲薄啲，都係厚嗰隻好食，有口感。係，佢肉啲纖維比較好。係啊。呢啲太薄可能會。太薄冇口感啊。係。嗰隻未解凍。呢個。嗱，佢話試下呢件最厚嘅。係啊，佢仲要有筋啊。係喎，真係好厚喎。但係其實佢係好濃牛味喎。呢種咧同進口牛肉又唔同食法嘅。進口牛就要雪下先。佢人哋嗰啲叫熟成。係啊，熟成嘅嗰個詞叫。嗱，我試過，其實啱先我夾落去嗰件都幾厚，都可以食㗎。
都幾好，不差。嗱，呢啲咪厚咯，你睇下厚度。哇！好，邊邊好咧？邊邊好啊？冇所謂啊！呢邊啦，好嘛？你個慢火嚟整咁啊，梗係就唔會浪費食物啦。係啊，着快嚟煮。不如養開先得嘛。所以有時啊，着快煮同大鑊煮啊，又唔同啊。走。啊，意猶未盡啊，仲有啲成人飲品啊，呢啲叫啤酒都。係啤酒嘅。斟啤酒嘅，有酒精嘅。我哋喺同德圍買嘅，話咁樣夠邊個飲咧？呢啲係，不過咧啲味道好一般。好啦，要咗血嘅，放落我啊繼去飲下咯續。食埋個羊肉啦。邊度魚？呢度咧？